好，呢題係2023年 Paper 1嘅第18題。好啦，咁佢首先咧就提到咧呢三個數字咧係一個 GS，即係一個等比數列嚟嘅。咁跟住呢度俾咗個範圍你啦。咁即係 alpha 同 beta 都大過1嘅。好嗱，咁咧如果係等比數列嘅話咧，係咪應該第二個 term 除第一個就等於第三個除翻第二個，係個 common ratio 嚟㗎嘛？好啦，咁所以咧交叉相乘咧，我哋就會得出 alpha 乘 beta 就係等於49嘅。好嗱，咁 A part 咧而家咧就叫你咧揾翻呢一個 log alpha 個底係7喎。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特登將頭先得出嚟個條式咧 take log，兩邊都 take log，個底要係7嚟嘅。好嗱，咁左邊咧就係拆開做兩嚿嘢啦，係咪？即係佢兩個乘嘅話咧，拆開做 log alpha 加 log beta，而右邊咧，因為49係7嘅2次方啊嘛，咁所以呢個答案係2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只要將呢嚿移翻去右手邊咧，就計到 A part 個答案啦。好，跟住到 B part 啦。嗱，B part 咧佢就提到咧，今次呢三個數值咧係一個 AS 嚟嘅，即係個等差數列。如果等差數列嘅話咧，咁應該係第二個 term 減第一個等於第三個減第二個，就係個 common difference 嚟㗎嘛。而佢咧最尾就係叫你計翻個 common difference 出嚟嘅。好嗱，咁咧我寫呢度啦。好嗱，個關係咧應該就係第三個減中間嗰個，就等於第二個減翻第一個。係啦，其實如果你記得咧，中間嗰個就係第一個同第三個加埋除2。係啦，不過如果唔記得就係咁樣計啦嚇。好，咁我跟住咧將啲嘢搬翻好佢先啦。咁咧我就會將呢兩個夾翻埋一齊先。咁即係 log alpha 咁樣啦，等於兩個 log beta 減 log 個底係 beta 呢個 alpha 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咧跟住嗱，因為我哋頭先 A 班咪計一條咁嘅式嘅，個 log 個底係7嘅嘛，咁我哋將咧全部啲 log 咧個底變晒做7先。好啦，咁左邊用換底公式，呢個咧變做 log 7 beta 喺上面，下面 log 7 alpha 喺下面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嚿咧就唔好喐佢，個底已經係7嚟㗎啦。跟住呢嚿一樣啦，將個底變做7，用換底公式咁樣啦。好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將頭先咧 A part 嗰條式咧，我哋咪計咗呢嚿係等於呢個嘅。咁我哋咧將成條式啲嘢咧換晒做 beta。好啦，咁所以上面嗰嚿咧呢嚿唔好喐，呢個即係 log 7 beta 啦。咁下面呢個咧就變做2減 log 7 beta。好啦，跟住呢嚿都唔好喐佢住。好啦，上面嗰嚿就換翻頭先 A part 嗰條式，跟住呢個就照寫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會得到條式咧，全部都係關於beta 咁樣嘅。好，咁跟住嗰嚿嘢太大嚿啦嘛，你不如俾個名佢，我哋叫佢做 U 啦。咁樣，我將呢嚿嘢變晒做 U，咁所以咧呢個變咗做 U over 2減 U，呢個就係兩個 U 減呢度2減 U over U。好啦，跟住咧，然之後咧寫翻好條式，可以排翻好佢通分母咁樣啦。咁我不如將呢嚿加翻過嚟啦，留低呢嚿咁樣啦。好啦，跟住左邊通分母，跟住呢個乘上去，呢個乘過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個變咗做 U square 加2減 U 嘅 square，個分母乘去右手邊啦。好啦，跟住拆開佢，呢個變咗做4減4U 加 U square，呢個變咗4U 二次減
2u 3次。好啦，將啲嘢搬返去左手邊，咁變咗做2u 3次。咁呢度兩個 u square 減4個，即係減兩個啦。跟住減 4u 加4。好啦，咁跟住前面嗰兩嚿可以抽 common factor，抽埋個2啦，變咗做 u 減1，後面抽負4，都係 u 減1咁樣啦。跟住將呢個 u 減1再抽出嚟，抽埋個2啦。咁咧變咗做 u square 減2等於0。好，前面個2可以唔要啦，咁即係 u 減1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即係 u 等於1，或者 u square 等於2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個 u 咧擺翻落去咯喎。頭先我哋 let 個 u 係 log beta， 個底係7嚟嘅。嗱，呢個咧可以開方啦，正負開方2。嗱，咁我哋計咗3個答案出嚟，但係留意咧佢個範圍，頭先講咗咧係1細過 alpha 咁樣噶嘛，呢個範圍。好啦，咁我哋 check 下咯喎。呢個咧，如果呢個等於1嘅話咧，咁 log 7 alpha， 我哋 A part 計咗條式咧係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如果代翻落去嘅話咧，咁呢個咪變咗做2減1等於1咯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計到呢兩個都係1嘅話咧，咁即係 log 7 alpha 等於 log 7 beta 等於1。咁咧 alpha 咪會等於 beta 咯，但係呢度冇等號噶嘛，咁所以呢個係唔得嘅喎，係咪啊？即係唔得嘅喎，咁所以呢個答案係唔要嘅喎。好啦，跟住睇呢一度啦。咁咧 alpha 同 beta 都大過1嘅話咧，呢個都要 reject 嘅喎，因為咧除非呢個數字咧係0點幾咧，咁 tick 落先至會係負數噶嘛，咁所以呢個都要 reject，因為個 beta 咧係大過1嘅，咁所以 tick 完 log 之後係唔會負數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得呢個答案咯。好啦，咁如果 log 7 beta 係等於開方2嘅話咧，咁呢個我哋頭先咧咪嘅一條式咧，呢個係等於2減 log 底係7 beta 咁樣噶嘛，咁所以呢個咪答案係呢一個啦。好啦，咁而家佢要計 common difference 啊嘛，咁 common difference 就係第二個 term 減第一個啊嘛，咁第二個 term 咧就係 log 7 beta 嚟嘅，跟住第一個咧就係 log 呢一個啊嘛，你可以用第三個減第二個或者第二個減第一個，咁我而家揀咗用第二個減第一個啦嚇。好嗱，咁呢個就已經知係開方2嚟噶咯喎。好啦，而後面嗰嚿咧，我哋用翻換底公式，頭先都寫過噶啦，呢一個。咁呢個咧上面就會係呢嚿嚟嘅2減開方2，跟住個分母就係呢個啊嘛。好啦，咁跟住上下乘翻個開方2俾佢啦。咁咧分母就係2啦，跟住2乘呢一個減開方2乘開方2即係2啦。好啦，咁既然兩個都除翻2嘅話咧，呢個咁樣，跟住開方2減開方2加1，咁所以咧最尾計到答案咧就係1，佢就係叫你計個 common difference 咯。咁呢個就做完啦。